上一集咧，我哋都有同大家分享咗好多啦，然之後都有開始引入今集嘅主題，就係教育或者可能係老師啦。嗱，你就係曾經都唔係曾經，而家都係老師，而家教跳舞咯。係啦，但係你唔係由教育背景出身嘅跳舞老師，咁我當然都唔係教育背景出身嘅跳舞專業啦。咁係因為中意跳舞，咁本身係學校嘅老師啦。係咪？咁所以係有啲唔同嘅。你覺得你冇做過全職嘅老師噶嘛？即係正規我哋叫常額啊嗰啲老師。咁你覺得你教跳舞嘅老師嗰個得着啊，或者係上次都講過點解成為跳舞老師嘅？咁你覺得跳舞老師喺你嘅人生裏面佔住咩嘅角色呢？就其實咧，因為我跳好多唔同類型嘅舞啦，咁我教嘅都試過教唔同類型嘅舞，所以對於我嚟講，嗰個最重要嘅係令大家點樣去 explore 自己嘅身體，再一次同自己嘅身體做朋友，因為大家好似對自己身體好陌生啊。就算咧啱啱嚟學跳舞，可能咧大家會記住右腳左腳，右腳左手右手左腳，即係用個腦去跳。咁但係其實你放鬆唔到，又 enjoy 唔到。咁但係一路即係特別係教夏威夷舞啊，特登揀啲好慢嘅舞嘅時候咧，就去提醒大家多啲信任你嘅身體。咁我都見到有啲同學做得唔錯，即係我話你試下唔好記啦，你聽住個音樂，睇下個身體識唔識得去左腳定右腳。因為有時佢哋會發Miss 啊，左腳定右腳，但我哋開始跳咗，我話你咪做啱咗咯。所以唔係用腦，係用身體，呢個係我最開心可以分享嘅嘢咯。咁有冇會話，譬如咁不如咁啦，以後你左手就戴藍色，右手就戴紅色，咁又用顏色去代替，你有冇試過咁樣去 train 㗎？都冇嘅，係啦，都冇嘅。因為如果對住鏡，即係我有啲課堂係有鏡嘅話咧，其實就大家係一定係同一邊㗎嘛。咁佢哋就唔會撈亂嘅。但係我亦都好中意教冇鏡嘅班咧，就係大家圍住個圈。咁我就咧叫佢睇隔離嘅朋友。即係你隻手就同你隔離個朋友舉同一邊就啱啦。因為係咪夏威夷嘅舞都成日都要圍圈跳咁樣？其實都睇情況啦，有時會係即係都係大家一齊面向觀眾，有時會圍圈嘅。但係我會好希望即係。因為我教夏威夷舞就唔係教小朋友，就係教大人嘅。其實而嗰啲大人亦都唔係諗住去比賽，亦都唔係諗住話我要成為一個 professional 嘅 dancer。咁所以我就會想有呢啲圍圈嘅環節，就係你點樣學習信任你身邊嘅人。因為有陣時候我都好想問你一樣嘢，就係你譬如你教班咧，有冇嗰個以目標為本嘅心態咧？即係譬如話，可能我哋跳完8堂啊，或者12堂啊。或者可能跳完一期係要表演嘅，或者比賽嘅，你係有冇呢一樣嘢要做㗎？都冇乜㗎，通常嗰啲表演係突如其來嘅，即係冇得咁樣事先就知道，因為我又冇乜點樣去幫佢哋準備幾時邊度有比賽咁樣，都係興趣純興趣班咁咯。因為頭先聽到你講咧，同身體做朋友咧，呢一樣嘢咧，我覺得係即係其實原本嘅跳舞可能都真係咁樣嘅。真係要同你嘅身體有一種聯繫啊，去了解到自己啊，包括你嘅一舉手一投足啊，你嘅肌肉啊、肢體嘅配合啊。不過因為有陣時，譬如我哋入學校咧，可能真係一期就要參加比賽，要有成績，要有成績，要去表演，咁變咗咧，同身體做朋友呢一樣嘢咧，真係可能只有你先講得到。我哋都有嘅，不過可能係頭一陣，可能頭嗰熱身就叫做。可能嘅同身體做朋友，我哋做熱身啦，而家咁樣咯，係咪有啲唔同咧？因為同你以前 dance 跳嗰樣嘢，你個學校嘅即係以前 dance 嘅時候都唔會話我哋跳舞咧，為咗首先我哋都要同身體做朋友，呢個名詞比較少聽，定係 contem 啊，或者可能演藝學院嗰啲會多啲係嘛？咁我又唔知，因為我冇讀過演藝學院啦。但係我其實 dance 嘅時候，我都有過呢個沉思嘅，就係。即係唔係叫做我同身體做朋友，但我可以點樣 understand 我嘅身體，令到我可以做到嗰個動作。點解啲大師可以跳得咁 sharp 啊？嗰個動作，但係點解我做唔到？我嘅限制喺邊度？跟住然之後就，所以嗰時咧，我係一個禮拜起碼每一日啊，係啦，一個禮拜起碼跳7日就梗㗎啦。但係每一日我起碼花6個鐘。
喺鏡前面就係不斷試咯，試唔同嘅方法，然之後去記住嗰個肌肉嘅感覺，咁樣去摸出嚟，咁我就慢慢得出咗一個屬於我嘅數據，我就知原來我嘅身體點樣可以幫我咯。我覺得呢一個心態係咪大部分都係好似要我哋咁大個先會去做呢？或者可能我哋真係要熱愛呢一件事，我哋先能夠可唔可以用花呢？先能夠用呢一啲時間，因為呢時間呢真係好矜貴嘅，亦都好寶貴。如果你叫啲小朋友，佢可能一日用唔好話6個鐘，6個鐘冇可能啦，1個鐘啦。甚至乎可能15分鐘都未必有時間。你每次叫親啲小朋友練習，佢話我冇時間啊，我又要補習啊，我又要讀呢樣嘢學嗰樣嘢啊，我真係1分鐘都冇啊，咁樣答你喎。就算佢有都已經好攰啦。係，跟住就會同佢講咁咧，同爸爸媽媽申請，我想做好啲喎，我想跳好啲喎，可唔可以俾5分鐘時間我，或者10分鐘跳一跳啊咁樣咯。同埋有陣時臨近比賽咧，我都會叫啲小朋友交功課嘅。其實交功課嘅原意唔係真係要去俾我去對佢啲動作，而係希望佢真係喺交功課呢一段期間，即係望住個鏡頭嘅時間，佢能夠望住鏡頭完成到一隻舞，同時間亦都有一個 eye contact，要可能識得望鏡頭啊，等於到時你表演識得望觀眾啊。如果你能夠望住前面，望住鏡頭，聽住音樂都完成咗隻舞呢，其實到每一個小朋友都能夠做到呢一樣嘢呢，其實翻到嚟呢就好有效率啦，大家就對齊動作啦。係，冇錯。因為有陣時候我哋都知啦，唔係話小朋友啦，甚至乎大人都係啦。如果佢温好動作呢，其實呢大家嗰個進度會快啲。不過如果你可能冇温熟動作，或者可能你記唔熟動作，你就翻嚟再學新呢，其實呢唔係唔得，即係老師係有耐性嘅，只不過係記到嗰啲咪要陪你不斷練咯。因為坦白講，有啲記到，有啲記唔到。咁我知道記到係嘅，但係記唔到嗰啲你都要記到㗎。你如果你而家 part one 你都記唔到，你點記 part two 咧？咁咪又真係 mark 齊到 part one 你先跳去 part two，或者可能 part two 嘅時候再加多少少動作，只能夠加多少少，咁個進度就慢咗啦。係咪咁啊？我明啊，因為我自己都有跳過 crew 噶嘛，即係一啲隸屬於學校嘅舞團啦。咁都係嘅，因為香港人要翻工，我好難做全職 dancer 咧，又或者好難做 freelancer 咧，而交到咁多學費去跳舞嘛。跟住然之後，大家係忙到基本上你淨係抽到嗰個時間出嚟一齊上堂去學。然之後就總有人會冇時間温，然之後又由頭嚟過，跟住然之後咧前半段大部分時間咧就不斷喺度複習，所以咧啲舞咧成日都會見到臨尾嗰段係跳得衰啲嘅，因為就係 rush 又連續咁樣樣。有冇方法解決咧？你問我有冇方法解決啊？我方法就係一開頭唔執動作咯。我都係，唔係我會執動作嘅，但係我執咧其實用提醒呢個字眼，即是話我每堂都會講多一次。然之後可能有邊啲係大問題嘅會講嘅，即係可能一路一個，我係會逐個八拍重溫，跟住加動作，然後一路計落去。但係咧，我唔可以等你記熟動作我先再加，我只能夠不斷溫馨提示嗱，返去要溫習啦，因為咧時間唔多，咁我哋每一次咧就會拍好片，你自己溫好啦，慢動作拍一次，跟音樂拍一次，咁但係當然啦，睇唔睇又唔一定㗎啦，係咪？但我只能夠做好呢一件事，俾好所有資源，大家去靠自己去做好佢。咁然之後呢，因為我知道記性呢真係有快有慢嘅。咁有啲人真係一學就識，有啲人需要花時間嘅。如果你可能有陣時叫佢1個禮拜就要學識呢，亦都可能有啲人唔得㗎嘛。更何況佢冇時間。咁我會比較上呢，就可能會用頭嗰4-5堂呢，就教晒啲動作，過程中不斷重溫，然之後就執啦。因為如果4-5堂即係差唔多1個禮拜1堂，都有成個月啦。如果成個月你都記唔到，咁我就冇辦法噶咯喎。咁我只能夠係可能再改簡單啲，或者可能只能夠改可能嗰部分佢跳少啲咁樣咯。因為有啲就係你要做好嗰個準備，你先能夠喺個台表演。咁可能有啲係新啲嘅記唔熟嘅，唔緊要。咁最緊要嘅就係咁你跳熟嗰段啦。咁我都唔想有你有壓力嘅。咁可能你真係新。咁新嘅話，咁我哋跳少啲咯，咁寧願跳好嗰部分咯，唔係話你一跳就要跳晒，要跳得好。咁因為我哋都係過來人，又係做個學生嘅身份，咁所以
跳得少唔係真係代表你差，咁可能只不過係你現階段你只能夠喺呢方面做好啲咁樣咯。咁其實即係作為老師，我哋兩個梗係明啦，即係跳少啲做好啲。但係會唔會有啲同學或者家長都會覺得，哎呀個心揞住係咪我做得唔夠好，所以我俾人 cut 咗啲時間啦？哦，所以我哋成日都要同佢口頭講，即係咧做親老師咧，點解覺得沉氣啊，或者囉嗦啊？因為有啲説話咧，真係一路嘅過程中咧，真係因為我哋唔會私底下成日都聯絡噶嘛。咁我有上堂中就多啲鼓勵咯，即係可能。係啦，其實加油啦，或者大圍嗰陣時候講，咁有陣時我哋有啲比例上嘅嘢，咁當然跳舞即係不斷地同佢哋咁樣做定個心理建設咁樣啦。咁但係我諗最 worst 嘅係，假設本身個小朋友你已經安排咗佢跳好多，突然之間 cut 咧就有問題啦，或者可能佢係本來企前面嘅，突然之間企後邊咧。亦都有陣時會有 hard feeling 嘅喎，你嗰時有冇試過大學俾人咁樣改啊？俾人改啊！我俾人由不起眼改到變咗去思維。哇！因為嗰次經歷咧，其實係好深刻嘅。因為頭一次排舞嘅時候咧，我係冇去到嘅，因為有嘢做。跟住第二次去到，梗係唔識跳啦，都冇人教翻我。咁就當時嗰位好勁嘅排舞師就即係淨係望到，因為都有好多好勁嘅 old ghost 喺度，即係 alumni 喺度。咁梗係佢哋係啦，就梗係眼光喺佢哋嗰度。咁我哋呢啲上次都冇嚟嘅。就唔入眼角都唔睄噶啦，咁樣樣，咁我就忍唔到呢一份屈辱嘅。我以前咧心高氣傲嘅，咁然之後就不斷練咯。跟住到第三次去嘅時候，去叫翻我哋呢啲唔起眼冇位置都冇排嘅人，自己每人跳一次，跟住佢就將我擠翻喺前面。Yes， 你呢個咧勾起咗好多 dance 嘅回憶喎。睇嚟突然之間我哋會變咗講 dance 嘅嘢嘅。好，我哋聽下歌先。
頭先聽咗你個奮鬥史啦，你突然之間咧都勾起我好多 dance 嘅回憶啊！即係譬如話排舞啦，你頭先你咪話，如果你 miss 咗頭一兩堂，如果你第三堂先出現，其實老師可能未必熟你噶嘛。係啊。咁有陣時可能佢已經開始既定咗個印象去排位，或者可能我同邊個熟啲，我已經可能有機會會排佢喺前啲。咁由你唔識你，跟住真係憑實力上 C 位咯，咁樣係啊，好好犀開利心啊！喎！所以嗰陣時候，有陣時跳舞有啲咧特別嘅嘢，即係提我哋咧就係、你第一堂一定要到啊！你千祈唔好 miss 啊，因為如果你第一堂 miss 咗，你第二、第三堂嘅話咧，有機會老師唔熟你咧，就將你排咗後少少噶啦。但其實杯麵位咯，即係咩為之杯麵位咧？即係你企個位又可以有時間食杯麵咯，都冇人發覺，即係講頭。係啊，但係而家個文化有少少唔同。不過我自己為例啦，即係大聲得滯，唔夠音有冇？好緊張啊！即係我自己為例啦，因為我都經歷過呢一啲角色啦。即係譬如我 freshman 啦，咁但係因為我上莊，我已經係莊員，又唔同啦。因為可能你直接接洽排舞師到 year 3 year 4成為老鬼，所以不嬲啲位都唔會偏去特別後啲嘅，同埋男仔又矜貴啲噶嘛以前。所以咧，其實男仔真係寥寥可數。其實你企邊一個位咧都睇得到嘅，但女仔有陣時你化咗妝都差唔多樣。係咪？都唔知開心定唔開心。高度會明顯咯，同身形咯，都係。同埋邊啲人特別出名啲，就會特別望住佢多啲咯，咁樣。我係專係睇杯麵位嗰啲人有冇甩毛。啊，係咩？係啊，因為多數企喺側邊嗰啲都係甩毛，我就係因為知道咁樣，所以當我排舞嘅時候咧，就算企側邊嗰啲咧，其實可能都係跳得 OK 嘅，反而可能杯麵即係跳得唔 OK，反而攝咗喺中間。係呢個係如果知道有陣時有啲評判真係會咁樣睇嘅時候咧，我就唔會特登杯麵嗰啲擺喺一啲特別跳得弱啲嗰啲度咯，我會平均地分配咯，即係會因為你排開舞啊嘛，咁所以我都發覺一樣嘢就係排舞師，即係唔一定話排舞師啦，或者老師啦，其實第一印象都好重要。係啊，其實嗰個第一印象點樣對啲學生，或者即係學生對老師都係啦，或者嗰個互動啊，其實好影響嗰個學習。係啊，即係其實見到面，你有微笑，有眼神接觸，會打招呼咧，係一定會加分嘅。但係如果你見到面咧，即係當唔識你，擰轉身啊嗰啲咧，就會減分咯。但係嗰種減分又唔會特別呈現喺，即係要睇老師咯。係有啲老師會特別會覺得呢一樣嘢佢會減分啦。我自己咧，你話會唔會減分咧？我都係睇你嘅能力咯。因為我覺得我唔會俾藉口佢嘅，因為有啲人真係怕醜，係，但係有啲人就真係覺得出離開咗個學校真係當唔識你，同你唔熟。咁每個人對於人與人之間建立嗰種關係咧，你唔可以既定印象地，我係老師，你見到我面一定要打招呼。但我覺得你簡單微笑，互相一個尊重嘅禮貌咧，對我嚟講咧都會去睇嘅。但你做唔到咧，我都只能夠講係大家嘅家庭教育唔同咯，係咪啊？係咪咁樣啊？或者我唔知有時係咪啲人覺得啊，好似好尷尬啊，好耐冇見過啦，咁啊打唔打招呼好？會㗎，我細個都會係咁㗎，即係可能 eye contact 咗一次，原來你見唔到我喎，咁不如我避開啦，咁我走，可能都會㗎，都會怕醜㗎。咁但係如果而家大個啦，所以我會明白咯，即係會明白可能佢哋都真係有啲怕醜，或者可能真係唔乜嘢。咁但係你上堂嘅時間就唔同咯，同埋都好簡單。咁如果老師係即係人啦，一個老師啦，佢見過即係教咁多學生啦，咁佢都會識得睇你係有禮貌地怕醜，其實有禮貌不怕醜，但係不嬲都係冇乜禮貌，然之後又唔會同你打招呼，或者有不嬲有啲冇禮貌得嚟又唔識尊重人嘅學生，都會有呢一啲情況。其實一睇傾幾句偈，其實都知噶嘛。然之後其實我講起跳舞之後咧。你記唔記得咧？你跳舞嘅時間咧，你都會跟好多唔同嘅老師。係啊，係啊。你覺得呢跟唔同嘅老師正唔正常咧？正常，其實好正常㗎，因為每一個老師都有佢嘅風格同佢優勝嘅地方，同埋有佢嘅冇咁優勝嘅地方，唔能夠話缺點。咁就係去上唔同嘅風格，你先至可以即係豐富你嗰個肌肉嘅配合啊。我都係咁諗。
我亦都將呢個心態擺咗去學靈性呢一度。其實係㗎，係啊！我嗰陣時學頌缽咧，我個老師咧，佢就曾經同我哋講過個説話，佢話一個好嘅老師咧係會鼓勵你咧去跟多啲唔同嘅老師，然之後喺唔同嘅老師身上咧攞最好嘅嘢。我都係咁樣鼓勵啲學生，即係譬如話以前咧我自己咧就會教，可能係教多啲唔同嘅，嗰個 range 會大啲嘅，可能係跳簡單啲嘅，跳中間或者難度高啲嘅，因為你 dance 出嚟嗰陣時有啲動作都幾複雜噶嘛，同埋你跟開出面 studio 嗰啲都係複雜噶嘛。但係後期我發覺，因為我教開全部都係白紙啊，即係其實好多都唔識跳舞嘅，咁我就不斷將我複雜嘅動作簡化得嚟，又會好睇少少，唔好真係簡單到好似真係好幼稚園級地跳啦，即係大人咁樣，咁變咗咧。我覺得咁樣係會好啲嘅，同時間幫自己做咗個定位咯。即係我覺得我教一啲初階或者對於跳舞係零經驗嘅，因為可能用鼓勵式嘅學習啊，跟住然之後令到佢哋建立到跳舞嘅信心啊、拍子感啊，呢樣嘢好重要。假設佢哋想跳得差唔多咯喎，我睇下佢哋可唔可以再升班啦，升自己嗰啲課程嘅班啦。但係如果未得嘅話，可能或者如果得嘅話咧，就會建議佢哋可能喺其他唔同嘅我學過嘅 studio 嗰度跟唔同嘅老師去打開自己嘅世界會好啲咯，咁樣。係啊，你自己點解我會講呢一樣嘢咧？因為頭先我哋都係跳舞啦，我哋都會跟好多唔同嘅老師啦，靈性都係啦。係啊，唔會淨係得一個老師㗎。但係你有冇俾人哋話你做咩靈性亂跟老師啊？咁又冇喎，可能。我自己好奄尖咧，我真係要睇過嗰個老師張相，覺得對眼，即係我係認人唔認 course 嘅，係啦，咁我先至會去上嘅。even 跳舞都係嘅，就算我上唔同類型嘅 style 嘅跳舞，我都首先係認樣唔認 style。即係樣要執一執先喎。係咪咩意思？即係我中唔中意啊？即係我見到佢張相，唔使靚仔靚女咯，見到佢張相，我覺得我想跟呢個人學嘢，咁我就去。就我好少話，因為我想學某一樣嘢而唔理係邊個教，我都去上，就好少嘅。但有陣時你唔上過佢一堂試堂，你唔知佢嘅風格啱唔啱噶嘛？即係喺我哋以前學跳舞咁樣。係啊，我都試過有啲上完一堂唔上嘅，係咯。就係個人嘅問題。但係我明啊，但係就係因為咧喺好多邏輯性啊，或者係一啲技術性裏面，或者我哋而家跳舞呢一啲啦，咁其實都真係唔啱你就轉噶啦嘛。係啊。咁但係亦都好得意嘅就喺靈性啊或者身心靈呢方面咧，其實有好多課程嘅。係啊。咁亦都有，你有冇聽過有啲學生因為上咗呢個老師之後，就開始越嚟越黑啊，或者係中招啊，人哋俗稱。咁咪弊咯，因為我哋就係想體驗唔同嘅老師，但係可能你上咗一個會令到你中招嘅老師，咁呢樣嘢咪係唔係我哋學跳舞揾老師嘅方法咯？即係咁，我又會覺得你可以試唔同嘅嘢係唔緊要嘅，但係即係譬如而家更加好啊，就係有 IG 有 Facebook 有片，咁你咪撳嗰個人個樣出嚟。聽下佢講嘢，你覺得個感覺 O 唔 OK？咁如果你連聽完佢講嘢個感覺你都覺得 OK 冇問題，然之後你去上堂，跟住之後發生一連串不幸事件，咁我只能夠講係 karma， 即係可能係你哋前世有一啲嘢必須係你哋今世一定要再遇翻，可能引發一連串你覺得好不幸嘅嘢，咁但係了結咗呢一個緣分，咁可能都係需要嘅。呢個係學識咗就會係咁咯，但係有好多人係碌咗入去噶嘛，同埋一樣嘢好奇怪嘅就係有陣時候你都知道啦，無論係 YouTube 又好、IG 又好、聽聲又好，甚至乎睇樣都好，都係一個人設嘅包裝嚟噶嘛。係，即係可能而家我哋好斯文啊、好溫柔啊，或者好客套咁樣講任何嘅資訊，但係可能到真人嘅時間。佢都仲可能頭幾堂係，你都覺得都 OK 喎。但越學就，因為你已經入咗去啦。係啊。即係可能佢當佢展現佢真實嗰一面，或者係佢內在嘅另一個面向嘅時間咧，你就發覺，咦，點解咁樣嘅？
但係可能有陣時你已經有機會係俾人哋俗稱啊，你已經賴咗嘢咯喎咁樣，你多唔多聽到啊？好多嘅，嗯，咁同埋好多時我哋發現嘅時候就係做乜事呢個同學，譬如1個月前同今天嚟到再見到佢嘅時候，個氣場唔同晒，即係頭又唔梳，衫又好似唔知佢有冇洗咁樣，即係你會覺得喂，一個普通人都唔應該咁樣咁不善待自己嘅時候，就問下你發生咩事，跟住然之後就即係提醒咯，有冇即係有冇最近參與咗啲你覺得其實個能量都唔係幾好嘅課堂，或者聽咗啲咁樣嘅影片各式各類嘅嘢啊，或者儀式啊，咁叫佢自己注意咯。咁但係如果你話真係即係都入唔到我門口，冇嚟揾到我哋 whatsoever， 咁就佢就繼續喺嗰個牢獄入邊噶啦。你有冇試過呢啲經歷啊？都有啊。如果你話呢啲經歷啊，可以出書嘅添啊，好受歡迎嘅應該會。可唔可以喺度講啊？我可以講少少嘅，不過我哋聽咗音樂先啦。好啦，頭先講咗老師啦，其實點解咁多故事呢？因為其實過去嗰幾年啦，即係由2020年開始啦，到而家都差唔多5年啦，咁接近第6年啦，咁去做呢個學習呢個身心靈，我覺得都係有好多樣嘢咧，俾我有一個走個音係咪？俾我有一個係啊，俾我有一個好多啟發。即係不斷係同埋都檢視自己作為老師呢個身份嘅，因為老師或者導師啦，都係好有一種頭先我哋講啦，因為標籤咗好有權威啦，同埋你會聆聽佢啦，因為你真係唔識先揾佢去學噶嘛。咁如果你識就唔需要揾佢啦，係咪？同埋你會相信佢嘅專業啦。咁而我自己喺靈性呢方面咧，我都係學咗臼井先嘅，即係有啲靈氣係臼井靈氣啦。咁不過我學咗1年，即係學咗2階先。而家當然我學咗大師級啦，去晒啦。但係呢2階咧，我都係
都好多經歷。經歷係在於一喺度學嘅時間第一階咧，其實冇乜特別太大問題嘅，因為你可能就係學一個符號啊，跟住感受下嘅能量啊咁樣啦。到第二階咧就有啲奇怪啦，因為咧譬如假設我哋兩個同學上緊堂啦，跟住然後有個老師喺度啦，咁唔係 PUT 唔係嗰個咩，唔係嗰個老師嚟嘅，即係另一個嚟嘅。跟住然之後咧一齊上堂嘅時間，呢個老師話聞到一陣臭味喎。跟住個臭味咧，就諗緊究竟係我嘅臭味，即係可能係靈性上啊嚇，靈性上嘅臭味唔係人人都聞到啊嘛。係，我聞到。係啦，你聞到啦，貓都聞到啦，佢都喵咗幾聲。係。咁係我臭啊，定佢臭，定一齊臭咧？咁但係有一樣嘢嘅喎，跟住老師就會講啦，又未必會一個人臭嘅，咁能夠一齊上堂都有個共識性，咁可能你自己都臭咧。咁你點解會臭啊？我唔知啊。咁你自己又要檢視下你自己究竟點解會臭啦。咁你覺唔覺得如果我係一個正常人啊嚇，或者我係一個小白，如果我上咗呢個課程之後，我更加產生多疑惑嘅話，係咪都更加棘啲咧？會嘅，因為唔係個個人自己揾到答案啊嘛。係啦，正正就係我揾唔到答案嘅時間，可能我問老師啦，咁老師可能都會叫你檢視自己啦。咁如何檢視？你只能夠從你日常生活中檢視啦。係啦，即係譬如檢視下，有冇沖涼啊？今朝有冇噴古龍水啊？咁呢個係人性上噶啦。咁有啲話你去過邊個地方啊？有冇去接觸過咩老師啊？咁樣啦。咁後期咧，我覺得應該臭嗰個就唔係我嚟嘅，可能係佢。因為佢好多負能量，佢做醫護界嗰陣時候，咁佢做醫護界咧有好多，我其實同佢上堂咧，同呢個同學上堂咧，我都覺得好棘噶啦，好多情緒喺裏面，即係喺同學嚟講啊嚇，即係咧可能我哋做臼井會互相 check 大家氣場咧OK 啦 check，佢就好求其喎，跟住然之後咧可能咧再幫你療癒我幫你療癒咗啦。你嗰個內在小孩話你唔錫佢，唔同佢傾偈，你同佢傾多啲咯。咁樣我講喎，同學嚟係同學嚟㗎。溫柔啲嘅講得。咪但係佢係護士嚟㗎嘛？會唔會就係因為佢嘅耐性已經喺返工嘅時候用清光？其實都有幾個可能㗎，但係只不過係即係無論係老師又好，同學都好，我都會有啲，我會覺得好似咁奇怪嘅咁樣，因為喺你覺得好多時候，我哋對於身心靈咧係好正面噶嘛，或者係覺得可以係好有愛啊，好有正能量啊。咁但係同一方面咧，亦都有人標籤咗為邪教啊，好歪啊。因為電視啊，好多時候咧，逢係一啲人誤入歧途，或者而家最近電視都會講啦，誤入歧途啊，或者係日日喺度唔知點樣朝拜啊，嗰啲就係邪教噶嘛。呢樣嘢都好似咧，透過大眾啦，頭先我哋之前都有講過集體意識啦，開始將呢一個身心靈嘅呢個名詞咧，都有少少轉咗，係咪咧？因為有好多壞人，即係用呢一啲嘅方法去做神棍去呃人，所以點解多咗一啲污名喺度咯？係啊，即係亦都有一啲譬如有啲老師係啦，即係個開山銀河老師，就係佢可能係好想透過呢樣嘢揾錢。咁然之後，如果佢理解到能量，頭先我哋之前有一集講能量索啊嘛，人與人之間有交流嘅話，就會有能量索。佢哋可能係甚至乎非常之清楚點樣可以運用呢條能量索去繼續勾住你跟佢上堂。都會㗎。嗱，當然我覺得我個人都理智嘅，即係其實我都覺得我自己好理智。但係你就會突然之間，可能你未必對呢個老師咧係有種崇拜或者好感，因為我好少對一個老師好有崇拜感嗰樣嘢嘅。因為我個人本身係一個老師身份咧，我都唔需要學生對我有崇拜感，所以我亦都唔會對老師有同樣我一種嘅感覺喺裏面咧，即係覺得好舒服嘅狀態就 OK 啦。咁同佢之間就正正常常啦，一開頭嘅時間。咁變咗有陣時候咧，但係對於佢嘅堂咧，又覺得有莫名嘅好奇心喎。即係譬如話，可能係佢會教你點樣開啟一啲叫做回憶卡啊，或者係教你點樣 DNA 重組啊。而 DNA 重組裏面點樣可以幫你拔走你嘅貧窮根啊，令到你更加係啦，可以令到你點樣可以更加有豐盛啊，
將你過去懶嘅嘢啊、啲業力啊咁樣就拉走翻，幫你重組啊咁樣。因為呢樣嘢你覺得哇，喺我哋由細到大咧，真係冇學過，又覺得咦，如果真係咁樣都幾好喎。咁你幫我拔咗，咁我咪唔使嚇，咁我就我可以買樓，連毛都甩埋。可以不用努力啊，可以唔使努做力啦，我可以自己咁樣好容易就賺到錢啦，係咪啊？咁你嗰陣時候你係咪上呢一啲堂多咧？都有嘅，我都有上梅爾卡巴同埋 DNA Activation 嘅，之後先至開始上薩滿系列嘅東西嘅。即係我嗰陣時上梅爾卡巴之前咧，就係學魔法嘅，係咯。呢啲我都有體驗過，但係嗱，咦咁好得意，我哋都係由梅爾卡巴 DNA 開頭喎。但係我自己嘅心態係，我由月漂咧，即係由星際啦，星際嘅嘢反而我覺得咧越嚟越落地去行咯，係咪你都係咁樣諗啊？係嘅，係嘅。哦，點解會咁得意嘅咧？但係你覺得？我覺得因為落地嘅嘢咧，我自己比較接觸嘅容易，或者可能其實都睇到，而可能又會覺得睇電視機睇到呢啲咧，譬如薩滿啊呢啲咧，又好似冇咁深永，而反而星際哇呢一啲好似梅爾卡巴啊 DNA 呢啲好似真係好特別喎，或者可能你真係可以重塑成個人嘅話，咁好似符合咗我對身心靈當中嗰一種嘅未知嘅調整。因為有陣時候你見到人哋打鼓啊呢一啲，你又覺得好似我又未必會咁樣做啦咁樣，但反而越飄嘅嘢呢啲，我好想體驗下究竟係唔係真係可以做到，同埋你覺得可能越高嘅嘢能量越勁啲，或者可能會可以改寫得犀利啲嘅咁樣咯。咁無可否認，做咗嗰堆嘢之後，係真係慢慢展開咗嗰個靈性嗰個路嘅，即係對我嚟講。但係就唔係好 feel 到，或者即係我當時都唔係好 feel 到，或者知道開咗啦，咁有咩好處啊？又見唔到有咩好處啊？繼續咁貧窮喎嗰陣時。咁而家真係唔貧窮啦。係，自從咧即係揾到啱自己嘅方法去修行之後，係順咗好多嘅。因為其實點解我覺得嗰陣時想學呢一啲咧，或者 DNA 咧，我覺得好似自己個內在或者係個成長咧，係有啲嘢真係 keep 住係解釋唔到嘅。反而你重塑咗，好想試下係咪重塑咗都係得咯。同埋嗰陣時候，譬如一啲梅爾卡巴可能個課程係2000蚊，或者可能 DNA 嗰啲係3-4千蚊。嗱，你話貴又唔貴，話平又唔平，但係可能你有 level 1、level 2、level 3，咁你加埋就萬幾兩萬噶咯喎。咁但係又唔需要你上 level 2、level 3先噶喎，可能不如先上咗 level 1去 tune 咗先啦。咁如果你真係 tune 咗有成果，你就會上 level 2、level 3咁樣噶嘛，係咪啊？因為你覺得我做咗第一 part 賺咗一筆錢先，賺翻個學費，跟住再做第二 part 再賺翻學費，有冇一種心態啊？咁又冇喎，因為做咩我都不嬲都係憑興趣同感覺嘅，都好少諗得咁仔細咯。所以可能因為咁樣嗰陣時啲錢成日周圍流啦。咁我都啲錢都係因為咁樣而流動嘅，不過係流咁樣咯。咁我希望咁你播下個種子，可能你使。因為真係有啲心態係咁噶，我覺得一般人學靈性咧嘅心態都會係咁噶，即係可能我想試下，如果真係得嘅話，我先使咗2000蚊啦，嗱又唔肉赤嘅都得嘅。如果我2000蚊翻嚟係1萬蚊，咁令到我收入提升，咁我咪再俾5000蚊，然後再翻嚟2萬蚊咯。咁如果再跟住就1萬蚊，再翻嚟5萬蚊咯。呢種有少少好似賭仔心態咁樣，你覺唔覺？但係因為好多時係唔會咁快翻到嚟，同埋翻嚟都未必係即係錢銀咁翻嚟。跟住老師就話啦，因為你未夠相信，你要再相信多啲，同埋可能有啲方法仲 keep 住，可能有啲業力啦，可能仲糾纏緊啦，咁所以咧又要揾啲方法去解翻佢喎。繼續課金。係啦，有冇呢啲？有冇呢一啲？係喎，真唔怪得知咁棘啦咁樣，跟住又可能
即係一般人嘅心態就會咁樣啦。跟住又再放，咁幾多錢啦？哦，千幾二千蚊咯，先試一試睇下可以解咗幾多先咯。咁你覺得可能真係解咗千幾，用咗第一次，如果真係 feel 到鬆咗，可能會好啲，咁應該都賺得翻嘅咁樣。咁我相信可能都有好多人會有咁嘅心態嘅，因為佢唔係萬幾兩萬蚊一次嘛，可能係千幾二千蚊或者三四千蚊，咁你都好想試咯。因為有陣時候靈性唔係話因為呢樣嘢平而試，而可能你已經喺你嘅人生裏面試咗好多個方法，你都係覺得有啲嘢好似解釋唔到地棘住，或者係未諗到個方法，你好想試一啲你未試過，但係又好似可以喎，又飄飄地，又自己未能夠理解，可能自己未能夠了解啫。其實佢都有佢成效嘅，因為睇網上都有好多人都話，咦係真係得喎咁樣，咁所以就好多人都會想去試下呢一樣嘢咯。咁結果一試嘅時間，你就會睇翻你自己嘅內在啦。如果你本身係匱乏，或者係你本身已經係好缺嗰樣嘢咧，你再試嗰樣嘢咧，其實有陣時係吸一啲更加亂、更加匱乏嘅能量翻嚟㗎。都會㗎。同埋我以前都相信用能量去斬 cut cough，或者係切斷一啲嘢。其實我哋上次都做到嘅，不過其實呢一個係意識嘅即時轉換同 cut 㗎嘛。係。有陣時候唔係話我 cut 咗就一天都光晒，所有嘢都解決晒，並唔係㗎嘛。唔會㗎。因為如果你嘅人生或者你行嘅方法，你個方向都仍然係用緊你而家你唔轉變嘅話咧，其實我左手 cut 完，右手就駁翻㗎啦，係咪咁樣啊？啱啊，即係譬如就係。講到明，譬如話哎呀，你喉嚨發炎就唔好再食辣嘢啦，咁樣嘛，幫你醫翻好個喉嚨發炎，跟住然之後咧又即係可能大聲講嘢唱歌啊，又再整酸個喉嚨，更加食辣嘢咧，咁仲有邊個幫到你咧？所以其實有陣時候能量上係有能量上嘅作用嘅，但係人生係要實際地去修行噶嘛，即係實際上你係點樣去經營你嘅人生，或者點樣你實際咁樣去做你要做嘅嘢，呢一樣嘢先係重要噶嘛。
頭先咧，我哋講咧點解好似好深感受啦。咁當然呢個真係可以出書嘅，或者可能遲啲可以再逐步分享。不過我覺得唔係要斟酌喺嗰個內容上有幾咁豐富，而係喺每一件上面、每一件事上面你學到啲乜嘢咯。因為你真係我自己譬如學咗呢一段時間啦，跟過唔同嘅老師啦，我會發覺如果一個人咧喺你越亂嘅情況之下咧，其實你再跟呢一類型嘅老師咧，你會更亂嘅。係，因為你不斷去尋求外在嘅幫助啊嘛。咁而係有陣時我哋係要學習點樣揾人幫手嘅，但係如果你未能夠認清究竟呢一個領域講嘅嘢同埋所了解嘅，而你已經係本身對呢樣嘢已經係唔係好，都係只係一知半解，而去揾呢一方面嘅老師呢，其實又咁樣講，佢做咗乜嘢你都唔知噶嘛。佢話佢幫咗你啦，係啊，幫咗噶啦，錢收咗噶啦。咁然之後冇喎，佢同跳舞唔一樣，因為跳舞我教完你，你跳到出嚟定跳唔到出嚟，你就一眼就睇到啦。咁當然亦都睇你自己有冇努力啦。但係靈性係有陣時候係我幫你做儀式或者做任何，係你唔需要努力噶嘛，係咪？係啊，俾咗錢當做咗噶嘛，可以。係咯，仲搖佢就搞掂咯喎。咁樣如果佢話我幫你做咗噶啦，不過可能因為你呢個好嚴重，所以你要再做多次或者再做多幾次，咁你點揀啊？做定係唔做啊？係咪先？我自己會憑直覺去揀做定唔做咯。但係當然，當自己處於一個唔係咁好嘅狀態嘅時候，就會好 panic 啊，或者會有恐懼啊，就會好容易好想用錢去解決件事。係啊，因為錢能夠解決嘅問題就唔係問題啊嘛。但係呢一樣嘢係真係你交咗好多學費先會明白㗎。有啲嘢唔係話錢能夠俾你去咁樣去幫你完成你嘅人生課題㗎嘛。即係當然佢可以輔助啦，但佢唔係話有啲人話可能你呢度可能有啲冤親債主啊，可能有好多小人啊，你俾5000蚊化一個小人啦，或者可能10000蚊化一個冤親債主。如果真係咁樣就能夠做到的話，咁你好相信得都得嘅，係咪？所以我通常係俾啲唔使錢嘅功課啲學生做，即係我都會同佢講得好白㗎。你俾錢我做儀式，我多謝你嚇，我 studio 都要交租嘅。但係我話，但係你唔做功課，你冇自己作出改變嘅話，你會不斷俾錢我使，但係咁又點咧？係啊，咁我寧願你自己要努力，你做咗你嘅部分先，真係有需要你先再嚟揾我。即係我都試過有啲同學係諗住 book 我個 session 做某啲嘢，我話遲啲先，你而家要做咗某啲唔使錢嘅功課先。即係譬如話好簡單口業咯，因為你説話好有力量噶嘛。就算乎我哋拍片又好，或者我哋即係因為作為老師咧，你有陣時每句説話咧，可能係官腔嘅。咁但係官腔嘅定義，因為當然都會好有耐性地教啦，但係有陣時候係偏向中性啲咧，都唔，我覺得未必會令到即係唔想造成一啲負面個學生嘅負面情緒同埋一啲 hard feeling 咯。因為嗱好簡單，譬如你本身係口業好重嘅，成日都會鬧人嘅，成日都會用説話去批判人啊，去講人壞話啊嘅話咧，其實咧最後到頭來咧，你都會呢一啲嘅能量都回放翻你身上面，你都會受翻嘅。咁假設你話可能你揾一個老師幫你化咗咯，或者可能無論係過去世又好，今世又好，你已經用一啲儀式化咗咯。咁但係你繼續講呢，其實你咪不斷結緊呢一啲嘅關係喺度咯，只不過係新嘅對象。咁所以唔係話你揾幾多個老師或者係點樣去化解就可以完全得到，係你可以化咗你以前或者你未知嘅嘢。但係跟住落嚟，你嘅人生要點樣可以做一個口嘅業力呢？即係令到你嘅口出蓮花係咪啊？係，即係播下種子，令到你唔會產生咁多。因為你冇可能話因為我唔想犯口業，所以我就唔講嘢，冇可能噶嘛。咁但係點樣説話嘅藝術、説話嘅操守或者係禮貌，咁呢樣嘢係可以學噶嘛？係嘛？冇錯，紀律咯。自我嘅紀律係重要嘅，咁而我覺得又突
然間醒起一樣嘢就係咧，其實學跳舞都係自我紀律嘅訓練咯。嗯即係有時啲人會覺得啊，身心靈嘅自我規律或者 self discipline 訓練好似好難喎，又唔可以諗啲咩，或者又唔講得啲乜嘢，咁我就會覺得咁不如由身體開始去訓練咯。係啊，即係譬如你跳舞啊，或者可能你自己練習嘅過程中，你好專注做好呢一樣嘢嘅時間，你會諗點樣做好嗰樣嘢咯。係，即係可能然之後呢個做好嗰樣嘢係你自己嘅內在會睇下，揾下上網再揾下其他方法，或者睇下唔同嘅老師呢一樣嘢，因為都算安全嘅。不過其實我覺得只不過係身心靈有陣時會放大咗，因為有陣時老師嘅力量係會更加大，因為佢識得運用嗰種能量啊嘛。Yes. 即是話佢可能一句説話係可能即刻 hit 中你嘅心，令到你對佢之間可能突然之間會覺得哇佢好勁啊，有一種權威性啊，或者佢講嘅嘢呢，哇完全講中咗我過去嘅嘢喎，或者佢真係好明白，因為某程度上好多靈性老師喺共感啊、同理心啊，或者係可能去 read 你嘅心啊、read 你嘅思想啊，都有一定嘅能力噶嘛。有啲嚇，咁當然唔係所有老師都必須要具備呢啲條件啦。係，即係唔係話所有老師都要有靈視力去睇到嘅，或者所有老師都要聽到聲音嘅，所有老師都有預計到你嘅未來嘅，即係你都唔可以當一個跳舞老師係乜都識嘅，又識拉丁，又識 hip hop，又識 jazz， 都真係其實都一樣嘅。每一個老師都有佢個長處，有啲老師係同理心強啲，或者可能佢係會實在啲，同你講嘢嘅時間，知道你嘅問題，佢可能會睇下仲有冇啲咩方法係你可以行得到嘅，或者有啲老師可能一刀切就覺得你自己諗辦法啦，我唔會涉入你嘅因果度啦咁樣。你有冇聽過好多咁啊？你嘅因果你自己解決。即係咁，如果佢係冇課金，成日走嚟問呢啲問題咧，咁梗係即係都係會鼓勵佢自己解決咗先，或者佢去嘗試去思考方法，然之後你揾我對功課咯，係嘛？我冇收錢，我就幫你對功課啦，係咪？因為如果我唔收錢，又插入你嘅因果，又真係叉咗隻腳落去嘅。但我覺得對功課係可以，因為你揾咗嗰啲答案出嚟，你唔 sure 啱唔啱？咁你咪揾一個有經驗嘅人同你對，咁我只不過係話俾你知個方向係點樣同你對功課啫，就唔係我幫你做呢份功課，我係覺得可以接受嘅。但係你講對功課，係唔係個個人都識得自己去做嗰份功課噶嘛？咁咪 book private session 咯，收個錢實幫你做㗎。即係又係講錢啦，咁唔通靈性一定要能量交換就要用錢去交換，係咪咁樣咯？嗱，所以咧有陣時即係我哋都會出啲譬如唔使錢嘅，譬如公益唔使錢嘅抽牌啦、公益課啦，咁啊叫大家做就感興趣就自己乖乖地去做咯。咁而因為都真係有啲人會有個依賴性啊，變咗乜都走去問你，然之後你已經開始覺得嗰個能量失衡嘅時候係真係要 stop 嘅。咁所以我哋可以下一次講下關於喺靈性上我哋要留意咯，同埋師生嘅關係啊，或者更加多點樣為之功課啊、業力咁樣咯，好唔好啊？好。咁我哋下次再見啦。